力力望下後邊有冇車，跟住急少少，準備轉軚，望鏡，望左手鏡，入啦，跟住一路俾油。呢度有人會有車出嚟㗎，呢個暗彎嚟㗎，所以慢啲，即係睇唔到啊嘛。逢係睇唔到嘅你就慢就啱㗎啦。跟住俾油，跟住收少少。俾油嗱，呢個彎咧好急嘅，啲車會衝出嚟㗎。你俾油，有牛呢度有狗，慢啲。好啦，俾油。嗱，而家準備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咧就要知會後邊打燈，打死火燈，即係話俾你聽嗱，唔好咁急啦，後邊有架車，係嘛？早晨，今朝一早起身，咁啊諗住咧點樣咧就同大家錄音啊，誰不知琴晚咧就瞓咗成晚啊，全日都喐唔到。原因點解咧？為咗慳就食咗啲咩咧？啲隔夜餸食2餐啊！跟住琴日係咁屙，咁啊同聽眾朋友就錄唔到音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不過咁今朝諗住咧揾啲氣力啦，一早起身啦，咁啊煲啲粥食下，清下腸胃啦。啊！誰不知死火，米缸冇米喎，咁啊點咧？咁啊都冇辦法㗎，咁啊唯有死地氣咁啊行落去下低樓下餐廳食下嘢啦，係咪？啊點不知又冇維他命 M 喎，唔通真係要焗住要揾嘢做？咁諗下最快揾嘢做係咩咧？就係去影幅的士相，俾唔知50蚊到啦。咁啊影咗幅的士相，跟住就可以租架車。可以咧就係揾錢啦，因為喺西貢嗰陣時咧，我揸咗成6-7年的士，睇到單新聞唔開心嘅，喺九龍灣嗰度咧有間中港司機，咁啊中港牌啦，有個 Benz 嚟嘅，我睇新聞啦，就撞咗懟咗有成9個人左右到啦，咁啊喺行人路有啲部分瞓低咗，你話幾危險咧？所以我哋行路唔好睇手機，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。因為你除咗中港司機落嚟啦，每日有幾百個批落嚟啦。另外嚟講，而家最慘就係啲電車咧係好快嘅，唔同以前啊，啲電油車都循序漸進啊，俾油電車一踩落去就砰砰聲啊，分分鐘。而家嚟講，好多新嘅司機咧出嚟做生意，可能心急又唔定，或者唔熟路又唔定，咁可能咧4通8達，你知揸車㗎啦，可能又唔夠精神，可能咧做 part time， 可能捱多份。咁所以咧，你哋一定要分外小心。記得我嗰陣時21歲考到個的士牌咧，我喺柴灣東區嗰邊咧已經揸的士㗎啦。就每日唔係每日，係每星期1次。當其時咧係好平嘅啫，車租嚟講，紅色的士80蚊，跟住俾50-60蚊油，我係100零蚊到嘅啫。咁當其時都幾好揾嘅。我哋嗰陣時咧叫做過山，即係過1000蚊。即係如果做到嘅話，咁我做唔到嘅，我都係做600-700蚊到啦，我就唔算薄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嗰陣時我最興呢就係行東區，有東區走廊噶啦，另外行石澳有大潭嘅。咁如果住香港區啊，更加清楚啦。咁當其時嚟講係接一啲單嚟講呢，就話冇嗰啲咩即係我哋啲手機啦，冇嘅。咁啊純粹呢睇錶，亦都冇話咩85折啊、8折檔嗰啲嘅，係冇嘅。咁呢。喺10幾年前咧，我第一日開工咧揸落的士嗰陣時咧，第一日咧就喺高柏，即係而家新鴻基有個盤咧，係賣緊樓嗰度啦，即係西沙灣啦，而家叫做咁啊，載咗個客就係一個印尼菲律賓，唔係菲律賓，係印尼工人嚟嘅。咁啊上車，咁啊諗住撳旗啦，撳完旗唔夠幾秒鐘，跟住佢話落車啦。咁我都唔知可能會唔會做錯咗事咧？哦，原來唔係。原來咧有2隻狗就跟住佢，所以咧佢就上架車嗰度避一避。咁但係佢都好禮貌，俾錢我。咁我就即係原來知道印尼工人咧可能係好驚狗嘅部分。咁我亦都如果佢唔俾錢我都冇所謂嘅，因為我第一轉膽跳心驚，因為喺西貢嚟講我都冇揸過車，即係冇揸過的士啊，唔熟西貢邊度嘅。
咁雖然我住過南圍啦、蠔涌啦、大網仔啦，咁但係真係唔熟嗰邊嘅。咁第二支旗係咩呢？我記得就去茅坪。茅坪喺邊度呢？原來喺菠蘿輋，西貢市中心上高菠蘿輋。咁原來呢，一個阿伯嚟嘅，咁佢同我講啦，佢話每日嚟講呢，都要由山嗰度行落嚟45分鐘。咁佢太太呢就唔落嚟噶啦，咁佢呢就每日呢就買嘢，或者隔2、3日買一次嘢。咁當其時我睇佢都70幾歲噶啦，咁而家我唔知佢喺咪度啦咁樣。咁但係最主要都好艱辛啊，因為可能茅坪上高嚟講，如果行山人士知道啦，上高嚟講可能冇燈、冇水、冇電，有咁嘅可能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可能佢哋已經冇收入噶啦，咁啊可能靠少少嗰個長生津又唔定，可能以前又未有長生津啦。咁變咗嚟講就慳住使啦。咁但係當然佢都要搭的士，然後行45分鐘行到佢屋企嗰度。仲搞笑，西貢好多好危險嘅地方，亦都好恐怖嘅地方。例如咧，我記得係萬公窩喺西貢嗰度，側邊嗰度咧就全部都係墳場嚟嘅。咁我哋揸住架車咧，一路行側邊嗰度咧就係墳場。咁但係我為咗工作，亦都唔怕，咁啊照去接客，照去做生意。咁仲得意喎，北港裏邊咧，西貢北港裏邊咧有個叫狐狸頭喎。佢係一個水道嚟嘅，你知好多啲引水道啦，咁啊揸入去係冇燈嘅，全部冇燈嘅。西貢嚟講揸車呢，好多地方都係冇燈嘅。喺西貢裏面揸車嚟講呢，尤其是嗰個叫咩呢？係要攞禁區紙嗰個叫做榕樹澳嗰度呢就好長啊，揸成我諗10分鐘到啦。除咗冇燈之外呢，係單程路，所以呢要就住嚟揸嘅。仲有一次，因為我新司機啊喺西貢揸車，咁俾人老點咗2次。第一次呢，就喺西貢嘅白沙灣嗰度，大家聽眾朋友都有好多時都去到嗰度啦。原來白沙灣上高有條路呢，可以上到頂嘅，咁但係呢，通常嚟講就啲車就唔上去嘅，除非佢住喺嗰度嘅啫。咁佢點咗我上去喎，一路咁，但係死火啦，掉唔到頭，褪唔到架車落嚟。咁變咗我唯有由後邊咁樣褪翻架車出嚟，幾危險呢？仲有啊，有一次咧又俾個工人點咗我，咁啊工人夜媽媽就翻屋企喺清水灣嗰邊嘅，咁清水灣嗰邊咧嗰條路咧側邊就海嚟嘅，咁然後咧就入佢間屋嗰度，咁佢為咗唔想嘈咗嗰個主人。因為可能好夜翻啦，你知可能工人嚟講星期日咧，可能要8、9點鐘翻去啦。可能當其時係11、2點，咁佢又唔想嘈啦，或者唔想開到閘啦。咁我冇得掉頭，唯有咧喺個海邊側邊單程路慢慢又褪尾褪出去。你話相當危險，所以咧西貢咧你唔好落雨，一落雨咧，哇係！分分鐘好大雨嘅，我記得當其時10幾年前咧，西貢經常係雨水。咁啊，一落雨嘅時間咧，尤其是菠蘿輋啊，或者係清水灣嗰邊咧，啲路好跣好斜。咁好彩咧，我自己掌握即係揸車嘅技術咧，都有翻咁上下。但係咧，我揸車嗰個記性認路咧，就係麻麻地嘅啫。咁我當其時個心態喺西貢揸車咧，就好鬼懶嘅。點解懶咧？我話租一架特更，特更嘅意思你就成架車俾咗我話當私家車用，咁啊可能買下餸啊、遊下車河啊咁樣，咁啊做下生意。咁我幸好就有一台客，佢係做保安嚟嘅，就負責嚟講成個西貢嗰啲保安，例如黃石碼頭啦、車啲保安啦，咁啊一日咧就4轉左右到啦，咁樣就定時定候，打風落雨咧都要接佢哋嘅。咁依單嘢咧有成差唔多車資有成800幾蚊，夠我交租噶啦，加埋咁我其他嚟講咪可以接下生意，咁啊變咗有其他嘅盈利咯。通常嚟講，我喺西貢咧兜來兜去，最遠地方咪機場咯。我記得一次咧，第一次我唔識路，有個賓妹2個人嚟嘅，咁啊上車叫機場，咁死啦，我唔識路喎，咁叫佢帶佢，梗係唔識帶啦，咁樣咁啊周圍問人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趕住上飛機，哇幾鬼擔心啊！問來問去，跟住終於咧迂迴曲折揾到條機場嘅路，咁啊直去到之後咧，跟住咧就
定咗啦。咁但係隔離嗰個菲律賓嘅工人咧就驚到咧鼻哥窿都冇肉，驚我趕唔切送佢哋翻去。咁好彩咧，真係準時到咗。跟住佢個工人咧，菲律賓工人咧就俾翻電話我，佢話安全到達，即係上咗飛機咁樣啊。咁我都安慰一啲啊。咁我記得咧，再行多3、4次，我先記得由西貢點樣去機場啊！真係你話幾大頭蝦咧，真係。咁仲搞笑嗰陣時咧，有個叫東壩啊嘛，而家都係叫東壩啦喺西貢。咁啊，聽眾朋友有去過嘅話咧，咪有啲六柱角石嘅。咁嗰個東壩咧，我未曾去過嘅。咁有一日咧，就有2個少女上車，就跟住咧就話唔該去東壩啦咁樣。跟住我梗係話唔係好識路啦，可唔可以帶一帶我啦？咁佢啊帶我上去，一路沿途行，哇，好靚好靚！因為我第一次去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自從喺住過西貢，因為好多時以前嚟講咧冇入過西貢嘅，好少啦，去過咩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嗰度玩。咁之後都好少啊，燒下嘢食都會去，甚至乎好少去到。咁原來西貢咁多靚嘅地方，我真係唔知。咁佢一路帶我上去，跟住然後仲好啦。佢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接翻我咁樣？咁我話：可以嘅咁樣。咁我咪夜晚大約6、7點鐘再接翻佢哋。咁我戰戰兢兢咁樣一路行下咁行翻上去，終於揾到佢哋，接翻佢哋2個落嚟。啊！你話幾驚咧上次？因為好多時我行過一次嘅路咧，可能第2次咧。日頭同夜晚又唔同睇法嘅，你揸的士咧好多奇奇怪怪嘅事噶。遲啲咧我揸翻的士咧就拍下啲片，同你講述下，尤其是西貢嗰啲地方咧，一咧好慢慢描述俾你聽，係好多古靈精怪嘅地方。仲有啲客有啲咧就部分係好古靈精怪。我記得有一次喺白沙灣西貢咧上咗個女仔，個女仔咧飲咗醉嘅，咁但係中午嚟嘅。佢話去唔知去上水定元朗咧咁樣，咁我跟住話去上水元朗邊度？咁你知我都唔係好熟噶啦，大江去到嘅啫。咁話到時你帶我路啦咁樣，誰不知唔夠幾句説話瞓着咗。咁我去到上水或者元朗嗰邊咧，我真係拍醒佢，我叫咗佢好多聲啊，小姐，終於好彩佢醒咗，跟住咧我先至到達目的地方，都危險㗎。所以而家揸車嗰啲後生仔咧，就即係簡單好多，因為可以有 Google Map 啦，有預先睇過嘅地圖啦，有實景圖啦，咁變咗有工具咧，令到佢容易第一接客啦，揾 order 啦，第二咧睇到條路冇咁陌生啊。因為點解好多陌生嘅司機，佢完全冇去過嗰度咧，真係要好小心㗎，因為揸車啊嘛，唔同其他嘢啊，唔可以講笑㗎。而家出邊咧有幾種的士款啦，咁但係最主要主流咧都係2款啦。咁一款咧嗰啲叫小路寶啦，小路寶係點樣咧？有電門啦，跟住右手邊係閂門啦。咁呢啲都舒服嘅。咁啊又慳石油氣啦，車租貴啲。咁另一種就係我哋啲老餅啲嗰啲咧，所謂5座位、4座位嘅的士，傳統式。咁啊車租平啲，咁啊行石油氣就可能係貴啲啦咁樣。咁但係我2種都中意揸嘅，其實條數差唔多嘅啫。咁但係後生仔主力咧，多數咧就係揸嗰隻小路寶多啲，因為飛得快啲啊嘛。咁但係我哋老人家穩重啲嘅咧，可能你話4座位、5座位，尤其是4座位嗰啲咧，近期呢10零20年嗰啲咧，我比較中意啲。10零年嗰陣時咧，個車租咧特更咧要成700至800蚊左右到啦。咁而家有啲特更咧600零蚊就即係可以啦。因為點解的士牌降咗價啊嘛？而家個的士牌嚟講咧，以今日嚟講啦，大約紅的士咧220萬到啦，或者201萬左右到啦。咁綠的士牌咧，大概係140萬或者130幾萬左右到啦。因為點解咧？遲啲有網約車，咁即係話出架私家車咧出嚟咧就可以咧做營業噶啦。咁變咗好多時咧，有啲人咧做網約車司機，買架車，咁啊自己供架車，咁又唔使俾車租，都有呢一類人嘅情況啦。嗱，點解的士平咗咧？原因啲地鐵個覆蓋係大咗啦，第一，第二有好多綠 van 啦、專線小巴啦，又多咗啦，巴士嘅密度又多咗啦。因為巴士好多時咧就可以睇到幾時到啊嘛，幾點鐘啊到啦咁樣，咁啊啲人咧就等一等佢啦，可能5分鐘到啦咁樣，有得預算啦。
咁第三嚟講呢，好多時呢，有啲白牌車司機呢，唔合法嗰啲又搶咗啲生意咯。咁仲有而家有啲所謂 Uber 啊，或者滴滴，遲啲有滴滴啦，或者高德啦嗰啲網約車啦，咁變咗嚟講有好大嘅競爭，所以呢，嗰啲的士牌價就一路慢慢跌落去啦。最後講翻咧，入行嘅的士司機啦，或者新手啦咁樣，咁都要注意，甚至乎我哋咁樣，雖然話而家有個導航喺度啦，但係問題上呢，都要真係要小心，因為嗰啲交通呢，唔同以前啊，咁變咗呢，行得唔好咁快，穩陣啲，長久啲，咁你先至可以呢保平安嘅。嗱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呢，有咩最新消息呢，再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